家好，早晨。早晨。咁我係亞明組嘅，我叫嘉爾仔啦。咁好高興今日可以喺台上面分享我嘅得救見證。我諗大部分人都認為咧讀書時候係人生裏邊咧最開心、最多姿多彩同埋最值得回憶嘅。因為咧有啲人覺得咧喺讀書時候咧可能會做到好多引以為傲嘅事。但不過咧我嘅讀書時期咧就比較特別，因為係黑暗嘅。喺我小學5、6年班嘅時候咧，由於我自己唔中意返補習社啊，而且成日去青少年中心同啲小學同學去玩啊。咁喺青少年中心嗰度就識得一位哥哥啦。咁佢就知道我唔中意補習喎。咁後來佢就建議就幫我私人補習啦。咁我屋企人初時聽到都覺得冇問題喎，都可以幫我補習啦，私人補習都冇所謂啦。咁喺補習嘅時候咧，咁嗰個男補習老師咧就性侵犯我啦。咁嗰陣時我嘅反應真係好驚，唔知點算好，唔知點處理好，又唔敢同身邊嘅朋友啊同埋屋企人講啦。咁由於佢係我補習老師，咁就一直都同佢都有保持聯絡。佢仲出咗部手機同埋上埋台俾我。之後佢對我嘅性侵犯就越嚟越過火啦。而且成日打電話嚟chat我啊，問我喺邊度啊，同啲咩人一齊啊。咁又開口叫我唔好同其他人來往啊，少啲同佢哋接觸啊。咁我感覺到我讀中學嘅時候好似坐緊監咁，完全冇自由去玩啊，去識朋友啊。同個男人相處嘅時候，當我做錯嘢啊，或者講錯嘢嘅時候，佢唔中意咧，咁佢就鬧我啊，打我啊咁樣。咁我又好驚佢同我屋企人講，傷害到我屋企人啦。咁加上我自己嘅性格比較優柔寡斷，咁令到我咧就冇同個男人斷絕來往，令我長期都受到精神壓力。好彩啦，咁喺我中七至 Ivy 呢段期間咧，個男人已經開始冇乜點樣揾我啦。咁讀 Ivy 嘅時候，我識咗一位基督徒同學啦，佢帶咗我翻嚟教會認識主耶穌。喺最初返教會嘅時候，我都有為呢件唔光彩嘅事祈禱㗎。咁我嗰陣時就同神講，可唔可以俾機會我，可以唔使再見個男人啊？因為我想有返我自己嘅生活啊。因為我覺得自己嘅生活好似中學嘅生活好似冇咗一段嘅回憶啊。之後我就得咗一段經文啦，就係哥林多後書5章17節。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當我領受咗呢段經文之後，我發覺我真係好想好似呢段經文所寫咁，有個新開始啦。咁返咗教會之後咧，有穩定嘅生活，慢慢都開始淡忘咗呢件事㗎。其實，直到某一次祈禱會咧，咁我突然間又諗翻起啲好唔開心嘅回憶。嗰陣時好想喊，真係打我冇理由喺祈禱會咁多人面前無啦啦突然間喊㗎嘛。咁啲人都唔知咩事，咁好彩啦！尾聲嘅時候，咁講完就請所有導師企晒喺台前面啦，跟住就為我哋所有弟兄姊妹有個祝福嘅擁抱。咁嗰陣時我攬住我嘅栽培員嗰陣時，即係我嘅導師咧，都係同樣都係導師。咁我攬住佢嗰陣時就係咁喊，咁我嗰陣時就發覺耶穌真係俾咗個機會俾我將我內心所有嘅唔舒服嘅情緒都喊晒出嚟啊！咁原來神真係有聽過我嘅禱告啊！咁隔咗一段時間啦，個男人突然間又打返電話嚟揾我。嗰陣時我又唔敢聽電話，因為我唔想再見到佢啦。我想有返我自己嘅生活啊！咁嗰陣時我就不斷咁禱告，就同神講話：我可唔可以唔使再見個男人啊？打佢係咁叫佢，不如叫佢唔好再打電話嚟啦！我真係唔會再聽㗎啦。咁佢一直打電話嚟，我一直都冇聽啦。咁喺嗰個星期日嘅主日崇拜，咁佢講到邊度，感覺好似神喺我耳邊同我傾偈咁樣，同我講一件事就係、加利啊，你要明白神對我人生係有計劃嘅，唯有耶穌先至能夠幫到我，因為耶穌係最了解我。神好似要我面對翻嗰個男人，叫我唔好再逃避。咁我就主動打電話同個男人講，斷絕晒所有關係啦，同佢講話我會以後唔會再揾你㗎啦。咁呢件事都告一段落啦。咁我信咗主耶穌之後，我發覺自己有好大嘅改變，因為我真係可以
克服咗多年嚟嘅心魔，我唔使再受嗰個男人嘅管制同精神嘅折磨。我喺教會裏邊亦都可以自由咁識朋友啦，識咗好多好多嘅朋友，感覺好似放監咁。我可以參加教會裏邊嘅活動啦，又可以做到多方面嘅嘗試，又可以學到好多嘢。咁每一日咧，我可以選擇做翻自己嘅嘢啊，仲要行階梯、食飯、踢波啊，同朋友、同教會啲弟兄姊妹玩，心靈都慢慢得到被醫治啦。因為咁我對以前嘅恐懼，對嗰個男人嘅恐懼都已經慢慢消失啦。今日我有勇氣站喺台上面同大家分享我嘅見證，係想介紹神俾你哋認識，因為神能夠改變我。咁我亦都深信神係可以能夠改變到你哋嘅，願你哋都能夠得到同樣嘅祝福。